S 先生，哇，睇下先，睇下你個鈎咁細個嘅0.5歐啊，0.5毫歐諗住釣泥鯭㗎，點知啊一粒鼻屎咁細粒蝦肉咧，佢竟然食埋嚟㗎。佢都好肚餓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你都好，即係話你都好好彩喎，今日。都算好彩㗎。我初頭用5毫歐嘅，用5毫歐嘅，俾啲泥鯭搞到冇晒理喎。咁啊轉細鈎啊釣泥鯭玩下啦，點知就調翻轉就中翻條石蚌翻嚟。咁樣我就終於要講我成日想講嘅嘢啦。其實 S 先生咧，佢係 OK 識釣魚㗎，佢唔係唔識釣魚㗎，只不過係 hea 懶咋。呢啲嘢休息下玩下咪算咯，中魚咪中魚咯。所以話我好似釣得好過佢咧，都係多得佢教識我先釣到噶。如果佢教唔識我咧，我都釣唔到噶。靠運氣都唔可以咁好運噶，嗬？你話啦，呢啲嘢就即係運氣加技巧咯，係咪先？係啩？咁你今次都有啲運氣咯。今日有啲雲仔啊，係咯。好啦，你釣多條俾我啊！好啊。有啲難咯。